Jasper 先，係咪爆種啊？係啊，今年咧我哋就真係估唔到，我哋咧以往咧都係奇奇怪怪啊、林林總總啊，即係冇一次正常嘅。今次我仲印象仲係你上年嗰個綠燈俠係啊，激突綠不突係不突，係啊不突，咁啊不比特，不比特係不比利特嘅綠燈俠，冇錯。但係今次我哋就唔係咯喎，我哋就着 office 嘅咁啊，因為我哋平時好少着呢啲衫，咁啊係喎，我都未試過，咁啊試下啦咁樣，感受下我哋翻朝九晚五嘅感覺，係啊，尤其是有闊太喺度啦，係啊，富婆。小富婆係啊！我哋封你為加多利山富婆。哇！本來講過做小富婆，唔係嘛？我而家係太子道西人喎，而家太子道西女人。本來以為你係講過做小富婆已經勁啦，你加多利山契媽。佢哋行咗一轉，契咗座山我唔知啊，契咗咩山神唔知契咗乜嘢。我而家正式宣布我名係太子道西女人。係。Thank you。因為我老細喺度咧，我唔方便講太多。因為我唔怕話俾你聽，我已經督穿咗佢啦。佢並不是係住喺加多利山，佢只係加多利山山腳。其實就係太子道西，所以佢今日太子道西人咁啊係啦。佢就我希望大家，因為以我所知咧，啲報道出咗之後咧，加多利山嘅家坊委員會咧，亦都召開咗一個重要嘅緊急會議。佢話點解會有啲咁嘅居民喺加多利山咧？咁樣係劉德華佢哋就冇出席嘅，雖然係有派代表，自己有派代表。Kelly 咁啱亦都去咗澳洲㗎，冇錯，係啊，所以咧依排佢亦都係。即係叫即係屋企嘅姐姐咧做代表，咁佢哋一致反對咧阿鄭咧加入加多利山。咁我好快會搬走㗎啦，咁所以傳媒們就唔需要再去加多利山揾我，太子道西嗰度會揾到我。係啦，佢今日太子道西，你哋點解俾佢可以上加多利山咧 ？Sorry。咁係咪大多係豪宅嚟嘅先？你叫我喺大哥隔離講我自己間屋係豪宅啊？你知唔知佢間屋打通咗幾多間屋啊？我同你你阿姐，我同你係唔同。你又52歲得啦，你我係住寶，我係住碉堡嘅，我講過好多次。我係住碉堡，點同你級數？豪宅即係邊度都係豪宅，係咪？你係降低咗大哥個 grade。所以嗱，我想問你啦，係啊。點加多利山嘅我哋個委員會嗰度開會嘅時候講過，點解你作為加多利山？點解你又好似係有煩啲嘅？咁我有幾個單位嘅。原來你多啊！認啦咩？我哥係嘆大哥咋，一日屈咗我啊！所以我哋話點解你間屋會漏水？係啊，其實我而家租緊個單位咧，都係大哥嘅，其實佢就係業主。咁佢都好好嘅，大哥都即刻幫我處理咗呢一個漏水嘅問題啦。咁亦都有搭棚嘅咁樣咯。有冇通渠啊？大哥你識唔識通渠嚇？通渠係我點解我有咁多棟？點解我能夠住碉堡？都本身都因為係通渠呢個生意。通渠起家嘅係啊，本身通渠係比較叻，係你都知。屋裏面嘅問題解決晒。屋冇乜問題啊，唯一問題係太寂寞啦，係啊。咁呢個就暫時未解決到。缺男人。係啦，缺男人啫，冇啦，其他嘢都好好，係啦。唔係喎，有話嗰個上去攞新車嗰個好靚仔嘅。哦，阿 Kelvin。大哥 sell。係啊，就係嗰日見完咯。到而家佢都再冇覆過我哋啦。同埋佢 block 咗我哋啦，已經。希望阿 Kelvin 亦都喺度見到報道嘅話，堅自速回。係啊，我 WhatsApp 咗你，你冇覆我啊？唔使再避啦，係啊，可以正常翻工啦。係啦。係啊。但係自從小富婆呢個新聞出咗之後咧，會唔會多咗啲男士或者係社會揾地即係做嘢或者？有冇男士揾我借錢？喂，你問啲問題你咁唔積極嘅個人係咯？係啊，我聽到我又話揾咩揾我開工啊，開鋪俾佢啊，打本俾佢啲啊嘛，係嘛？或者好多人多男士都係用契媽咧。啱啱你哋有個同事咪嗌我契媽咯，又話自己識得去廁所，又扮貓咁樣。我話我唔信啊，你開嚟睇下先啊，開嚟見我。你睇下佢好進取啊！佢扮貓嘅。我想講咧，我平時啲報道咧，佢好少嚟採訪嘅。係嘛？我見佢跟親 Kola 㗎，佢今次先第一次跟我㗎咋，第一次嚟就話要做契媽。Kola 跳到呢度，你都幾貪錢喎！
仲要都只係區呢個數，大哥都睇唔在眼內啊！你由波蘭跳到呢度，係啊，好等錢使啊！好明顯，一定好多街數啊！呢位朋友，好等錢使呢位朋友。跟住同我講話，佢識得自己去廁所，我話一陣間要檢查下，乾唔乾淨？你而家睇小佢啲男朋友啊？係咯，佢啲男朋友全部唔識去廁所㗎。咩年紀啊？你以為佢啲男朋友冚唔識去廁所係咪啊？總之係就太老咧，係太後生。係啊！往上黐線嘅之外，有冇啲正常啲嘅男士？正常啲嘅男士真係冇啊，所以暫時都係可以繼續係開放嘅咩啊？送外賣上嚟嗰啲咧，送外賣上嚟嗰啲都語言不通啊！入嚟啊！請埋你食啊！係啊！咁樣啊？話病即係外國人病咗，送水俾你嗰個，病咗送水俾我邊個啊？你喺外國啊？哦，係嗰個我俾錢嗌嗰啲叫 room service。病咗，哇講得咁好聽啊！病咗人送水俾我，我都想邊個啊？邊個？嗰啲叫 room service 啊 ，B B。機會咩最近有冇機會？問 Elsie 我有冇啊？Elsie 有冇介紹啊？佢有嘅，佢吹大啲啊，幫我。佢有好多嘅，佢拒絕啫。係啊係啊，因為未搣到我哋兩個嗰條 line 啊。係啊。喂，但你咁樣寫，我負責把關。佢哋又會話我揀擇㗎喎，你寫冇啦。你寫冇？佢話咋，唔係我啊。大哥，你究竟有冇拒絕介紹過㗎？冇啦，唔係佢兩個。我其實講真，我介紹我嗰啲俾小儀就已經係斷咗六親㗎啦，之後就我仲你介紹嘅咩？係啊，梗係我介紹㗎啦，好多都啊好係咁啊，咁你要需要知道都有分年齡㗎，我啲 friend 係大20年㗎，即係斷咗層啦已經。真我有啲幾個 friend 都真係開始唔識自己小便㗎啦，係即係。係咪而家每2年要 check 一次前列腺嗰班啊？收到你啊！即係真係唔可以再唔好再叫我介紹俾佢。咁我哋嘟一嘟未啊？啊嘟㗎啦！你唯一一樣我介紹俾你就係慳翻車錢。啊，全部可以慳車錢係啊。O K，呢度都2蚊係咪？全部2蚊車埋你係啊，咁咪佢2蚊佢自己俾，一個唔可以車埋你。share 我啦。share 佢啊，所以冇。間車朋友咧會好後生啲嘅。最後生嗰個叫張繼聰㗎啦，已經係都生咗2件啦，你睇下。係啊，所以冇㗎啦。好難啊，真係好難啊。靠佢自己㗎啦，同埋 Elsie 啦。咁你都買架車俾你細佬啦，你細佬會唔會回饋翻你介紹啲男仔俾你？唉，可惜我細佬本身自己都係單身啦，佢自己都未搞掂，所以就佢搞掂咗自己先啦。佢揀女係啊嘛，佢唔係揀緊男仔啊。冇喎，佢都冇介紹俾我喎。咁啊可以。幫我把埋把到我幾時有啊？喂，你好 P 喎你！哇，等我睇把我咪睇下下年運程點先係嘛？哇，好虛喎！你運程爭啲喎家姐，27都冇運行喎。咁樣照顧你中醫嘛？冇喎，我哋有中醫同學啊，都冇喎，真不過係。其實係而家中醫都好多靚仔靚女，我見到喺網上面見到好多。唔少嗰個女仔啊嘛。係啊係啊，你睇嗰個咩講？係咩女仔啊？啊！唔係我睇嗰啲佢有啲時候嗰啲片嘅劇情係講扮中醫嘅。喂，你邊有啊？誒，樹名劇係嗰啲有時睇嗰啲劇。日本有扮中醫嘅咩？漢方妙藥啊，係啊。咁啊，幫佢執翻劑藥咁啊。梗係啦。 OK。哇，大哥真係有少少即係養生喎！你哋睇嗰啲嘢都有啲養生係嘅，因為係啊，咪越睇越虛㗎。養生係小睇呢啲唔短片。同啊，越睇越壯嘅，係啊。你好無聊。係啊，我呢個年紀要揀嘢睇㗎啦。啊，OK。玩貓嗰個你叫佢試下睇下啦。佢都要補補㗎啦，佢都虛啊。想問下你，扮貓。問下你睇開嗰個中醫係叫做睇。哦，佢中意佢中意中意係啊。哦。一陣間俾條 link 你啊。咁細佬收咗架車開唔開心啊？哦，咁梗係開心啦！佢而家操車多過我，佢大膽過我好多，佢已經夠膽車阿媽翻屋企啦，但我唔夠膽。未咯，就係未嘅，冇辦法啦，因為屋企附近條路都好複雜啦，太子道西都好多車喎，咁所以係暫時未翻到屋企嘅，係啊。太子道西即係4條 link 真係。好難啊！好難啊！好難揸。即係做咗太子道西女人之後咧，對於你揾呢個伴侶咧係有幫助定係點樣咧？我其實都搏一搏啦，因為其實從來都冇乜起色嘅，咁所以而家叫做啊有少少嘢發生下，咁啊希望可以撥一撥啲漣漪咁樣樣咯。其實無論有任何嘢都 OK 嘅。有冇睇過風水或者係嚇？睇風水。睇風水喺度。擺陣啦。唔係，嗰時蘇師傅有教過嘅，話喺嗰個廳中間擺一個一盆水，姻緣同埋一個音樂盒，會發聲嘅嘢。係啦，會發聲嘅嘢咁樣咯。咁你有冇做啊？我買嗰個比較平，我買咗個7蚊左右嘅音樂盒，所以就誠意啦。
係啦，咁係啊，唔夠誠意，你應該玩一個發聲係咁，我要男人，我要男人，不斷發聲嘅，係啊，擺喺門口嗰度啊。係啊，我諗我要買個貴少少嘅音樂盒咯，我覺得唔夠誠意係真嘅呢一個都係啊，唔使擔心，你哋唔好一臉好惋惜先，你哋頭先，你所有人個樣都係。一年擔心緊張，你哋好似我嘅父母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契爸契媽咁啊！係啊，不過大家都係關心嘅，因為真係現年33歲啊嘛，你最中意寫㗎？係啊，冇寫到。喂，寫歌冇嚟啊？下次現年23歲加10都好啲啊，係啊。23加10歲咁啊？係啊，23都加10，係咪睇得開心啲啊嘛？嗬，係啦，應該咁。29加4都得嘅。係咯，29加4啦，係啊。其實唔係好在意嘅，不過都努力啦，加油，係啦。即係而家小富婆係咪諗住咖啡嗰方面係咪都可以擴展？coffee shop 嗰方面係咪都可以？都想嘅，如果睇啱鋪位就會再開咯。係啊，哇！呢樣我亦都唔怕講嘅。係啊，做咖啡嘅女王啊！冇味道女王，我俾人收購咗再報啦。公主就而家已經係叫做。係啦，係啦，唔得，因為我哋啲小店真係係咯，都難做嘅生意係啊。咖啡公主 OK， 我中意個名。開幾多間，開到幾多間咪幾多間，睇生意嘅呢啲就冇得咁快答嘅。都連埋寫住個店字嗰啲啦。係啊，基本我諗40零間應該走唔甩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唔係兩邊寫啊嘛，上市呢家嘢唔少得㗎啦。咁啊 Jeffrey 套電影就係。我已經睇咗首映啦，嗰日我睇咗首映啦，咁同埋我啱啱鋪頭都已經同佢拍咗條 crossover 嘅片啦，咁就都係幫佢手宣傳下咁樣咯 ，Jeffrey 仔，因為都知道佢，我都睇到報道佢好有義氣啦，即係好似係咪話冇收片酬啊？係咪有個？收片酬同埋佢應該係冇資金嘅時候，去幫佢。佢係啊，所以你知邊個真嘅金主啊？仲喺度報咗呢啲真係，唔係咁，咁我覺得即係。在情在義都真係好好嘅佢，又好肯付出啦。跟住我覺得喺今次呢個戲入邊，佢亦都多咗好多挑戰，因為有譬如有搞笑嘅，有認真嘅，亦都有 wake surf 嘅部分，咁所以係好值得支持嘅。咁啱啱都同佢拍咗條片咯，咁鋪頭都會做翻啲優惠去襯翻佢套戲咁樣咯。係啊，支持下。有冇嘅去咩啊？我唔識游水啊喂！哇！唔係你識唔識先？你識啊？你唔好而家縮喎你唔好縮喎你。嗱你啱啱話識得自理嘅能力啊！肚腩縮唔到。得我 OK， 有肚腩 OK 嘅，有安全感嘅。會浮哦。有冇 Jeffrey 啊？咩 Jeffrey 咩？你有冇約過你游水啊？冇約佢游水啦，呢排淨係票咁忙。但係講真，其實同佢游水咧就睇唔清楚佢嘅。我去睇佢游水係會開心啲嘅，咁所以直接入戲院睇咧就更加開心啦。係啦，啲肌肉好清楚，豬鑑麵都好正。啲豬鑑麵有2揀1咁樣係。2揀1邊有？仲要揀嘅咩？太子道西女人仲要揀嘅咩？唔揀㗎啦，係咪啊 ？Jeffrey 啊，梗係支持，點都支持嘅，係。好，咁啊支唔支持買 Elsie 啊？係。哦，9月11號。好啦，你到你啦。係，我嗰啲就係買晒飛㗎啦，大家。你買晒㗎啦，你邊有？可以再買係咪買？買晒啦，係啊。咁啊，時間交俾我啦，因為主要係爆 Donald 嘅嘢係咪？係啊。係咩？我一係講 Donald 嗰啲嘢。係可以講可以講 Donald。咁啊，Donald 一陣間就可以接棒㗎啦。嚟。Donald 就有幾次差啲心跳停頓㗎喺我呢邊，因為有一個好靚嘅演員趙依依啦，佢有好多次都望住佢，佢係講唔出對白啦，跟住之後咧呆咗啦，跟住之後攣地啦，即係全部都有齊。哇！突然間失憶，記唔到對白，好少可嘅喎，係咯。但係同埋亦都睇到 Donald 另外可愛嘅一面咯，因為佢係要帶住嗰啲熱敷啊，跟住自己又要帶一啲保健嘅嘢去排氣，因為我哋呢台要㗎啦，因為佢同大哥同年㗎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？其實 Donald 同佢一樣唔係佢苦練嘅，但係我同佢唔同喎，係咪啊？你爭1個月咯。我見唔到靚女啊嘛，佢見到靚女要敷啊嘛，真係嚇係啊！你太太咪靚女咯，咪咯嚇係，咁我呢啲我見到太太，你唔好窒先。我見到我太太係冷敷嘅，我哋要係啊。cool down 太 hot 啦，係啊太 hot 啦，Donald 要熱敷。Donald 要熱敷啊！係啊，血氣唔好啊，就係冇睇中醫啊，我要介紹嗰個女中醫俾佢先得。通一通係啊！你因為見到靚女要熱敷嘅，你知佢血氣唔行得唔好啦。你泵自己啊，泵去啊，泵吧。係啊，泵吧。一陣間你要問一問 Donald，血氣唔好。
心外唔眼。使啊，因為我喺佢面前望一望佢，就即刻清醒翻佢就。清醒返哦呢個翻嚟其實翻嚟嚟其實嘅。係啊，因為佢都好難進入角色啊，佢個角色又難啦，再加埋一啲好勁嘅對手。咁啊係。凌文龍係超級勁嘅演員啦，即係喺佢身上學到超級多嘢。咁啊，佢係好 surprise 咯，成日都，因為可能導演叫佢做某一樣嘢，但佢會試100樣嘢俾導演揀嘅一個演員，所以佢係超級犀利嘅演員。都係講一講你嘅 outfit 先啦。啱啱啊，森美大哥就係霸總啊。佢咩啊？霸總。哦。Elsie 同埋阿鄭係比書。哦，我諗住係銀行職員㗎，但係佢哋話我咧似裁縫多啲咯。係咯。唔係，我實行，但係咪啫？大家冇生大家。我諗住咧，我做銀行職員嘅，但係佢哋話我似裁縫多啲咯。係咯。咦？點解高咗咁多嘅阿盧？阿盧。平時我係望呢個位置㗎嘛，個係咯個視線。咁 Oscar 咧？我係基本銀行職員。基本銀行職員，即係唔係高級嗰種，啱啱入職嗰啲，係啊。係咪有冇啲咩賣點啊？咁樣喺呢個 outfit 上？賣點係醒目仔呢個咯。怕唔怕俾人彈你啊？係俾人彈。呢個真係80-90年代先識啊！嗰陣時啲醒目仔咧，耶！我唔識啊，所以。咩啊？冇啊，冇見過啲後生仔，唔知呢啲係咩嚟。唔係啊，你高層咁彈你啫。咩啊？你高層啊，唔高層我都想啊，但而家住低層啊，冇住高層，高層唔好啊，打風落雨咧好危險㗎。你賣咗個高層啊？住低層喎而家，真係高層，你真係揾啲高層出嚟喎要，我啲快女嚟喎。你住得高啲定雅井嗰度住得高啲啊？哇！真係爭太遠啦嗱。Oscar 就有機會啦，係咪啊？香港90%嘅詞都 Oscar 填 ，Oscar 就有機會可以同阿鄭比拼，我絕對不能夠啦。差好遠，差好遠。佢係咩？比華利山啊嘛，係嘛？唔好開人。哦，sorry，唔好意思，OK。咩啊？唔係一個地方名嚟嘅咩？太子道西女。太子道好哦。靚嘅佢屋企。哦，OK，你屋企我知啊。你屋企都。有啲同事去過話，哇，隻屋企好靚㗎咁樣，但係佢冇邀請過我咯。係啊。Oscar 係咪去過啊？你唔知話佢？點會冇啊？我哋好似有去過佢個屋企開聖誕 party 啊，舊年。嗱係嘛？佢哋都差唔多 level 平起平坐嗰啲先會一齊玩嘅。基本職員就會去嗰度玩。呢啲點會同我玩啊？咁你對於佢富婆呢樣嘢有咩睇法咧？富婆？好驚訝，你哋而家先知咯，其實。係咯。而家先報，我覺得係咯。係咪敷咗好耐啦？係咪啊？哇，大佬！我哋喺公司都係咁嗌佢㗎。係啊，幾多個代言喺身啊，真係。係咯。成日請我哋食嘢，我都要諗一諗先。好似真係我而家就見到佢少啲，但係以前翻夜班嗰陣時有嘅，都闊出嘅。我上一次就係食佢啲 tiramisu 咯。咁我請食 tiramisu 啊，佢話係啊，我哋嗰間 coffee shop 買剩嘅咁樣。真係㗎，你問佢啊，佢唔係特登買剩拎翻嚟俾我哋，佢話唔好嘥嘛咁樣，一底咁樣，好好食嘅，好好食嘅。有冇同阿詹你都好中意買磚頭㗎嘛？嚇？係啊，中意買。唉，仲講啊！你諗下呢幾年嗰啲樓價先啦，講買上心嘢真係，而家仲買？喂，如果我夠膽啊，幾個月前買，可能而家真係有得賺。我見嗰啲咩短炒有得賺啊嘛，但唔夠膽咯，冇啊，冇咗嗰個膽啦而家。咁你會提阿姐係買啊，定係繼續租咧？喂，呢啲害死人嘅喎，咁真係唔敢講喎。我諗啊，啲人都話唔好睇嗰個市升定跌啊嘛，睇下你自己有幾多錢啊嘛。你夠錢就係啱㗎啦，咁樣咯。即係你唔好諗住你唔夠錢，但係個市好你又走去搏咁咯，唔啱。應該睇自己嘅財富嘅。譬如好似 Oscar 咁樣，應該都買咗幾棟樓啦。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梗係唔係？好似話包辦咗唔知邊個一線歌星嘅碟喎，係咪你？係邊個？你話咩？2年前已經寫啊嘛，係咩？冇啊，唔係。好掛住佢啊，幫我話俾佢哋聽啊。我首期都俾唔起。好掛住佢啊！有冇跌嘅計劃啊？冇喎，我覺得租屋都好開心咯。租屋都好開心。係啊，最緊要係他條條。都係嘅，住得舒服就得啦，係咯。阿詹租啲屋俾佢咯。啱啊！送俾佢。租俾佢。其實係喎，都真喎。唔係佢哋成日都話㗎，跟住我又講啊，跟住又話唔得啦咁樣。成日都話咩？我哋變咗咁唔係啊，租俾佢哋啊，佢話哇咁遠翻工咁樣。唔係太大係咪啊？租唔起係咪？誒呢啲唔好講啦，大有大玩，細有細玩嘅啫，呢個世界。分租。但係嗰度玩水係咪啊？同埋獎
翻咧，你今日咪出咗個 flash 嗰度咧，個鋪咧，哦最少嘅一個版稅係啊係啊0.03， 0.03即係幾多啊？先啊，係咪0.0係0.3就係3毫嘛？係啊。哦，我其中一首歌啫，其中一首歌就收0.03，即係3仙嘅版稅咯。3個月收3仙。咁其實我有問過前輩 Oscar， 究竟啲錢係點樣收嘅？但係原來佢都唔知，即係佢係多到係唔知咯。即係我呢啲唔係咁多，得個百幾首，其實原來我都寫咗百幾首。你知百幾首3個月我收幾多錢版稅啊？5個幾啊！貴㗎。係咪啊？真係5個幾啊！5個幾啊！你即係都同咁多嘅版稅。 3個月我估你睇漏咗份 document，係咩？我估你睇漏咗，因為佢有好多份。唔係啊，真係啊，係咩？好多份㗎，咁我你可能睇咗其中一份。哦，唔係，我開始要肉緊啲啊，因為佢哋話我都差唔多接近退休年齡咧，要睇清楚嗰啲呢啲咩被動收入啊，係咯。咁因為冇啊，咁好耐之前寫落嘅，唔係呢排都有寫啲，咁嗰啲可能未翻咯 ，Pandora 啊、Sika 啊。仲有Jamie 啊、開鎖佬啊嗰啲未翻啊嘛，新啊嘛，所以你哋快啲揾我填詞啦，唔好淨係揾 Oscar 啦。嗌埋我嚟特登多啲唔同類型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你90%都佢填。邊有啊？幾尷尬先得㗎，全部作詞 Oscar。冇啊，完全冇啊。幾尷尬，一唔係就 Serrini。上咗我睇。唉，真係係咯。唔係中雪。係中雪。版稅幾位數？高峰期係咯，嗰個係登咗最少嘅啫，最少係3仙，高峰期都有5位㗎，都5位嘅，都有5位嘅。本身我自己係冇 check 過㗎，講真。不過係有一個影后啦，我唔講係邊個啦，影后填詞人，佢話：喂，老爺，哇，好和味下喎！因為咧每逢6月嗰個版稅咧係好勁嘅，咁咧我話你有幾多啊？佢話6位數字喎，你快 check 下。跟住我都覺得哇，我都應該有啊！一 check 人哋收幾多版稅？5位咯，我係冇覆佢嘅直情係。但係我都可以講中雪，你起碼都7啦係嘛？佢咧，喂中影後佢每個6月佢都會 send message 俾我話係時候 check 下啦。係啊，我哋成日都係啊自己 check 㗎，我哋成日都交換呢啲情報㗎。佢話：喂，我有6位數字啊，你 check 下。我真係覆唔到佢，我得5位，我真係唔好意思。我諗佢係7位㗎。你諗下影後都唔係咁多，都有6位。我從來未試過攞一個7位數嘅版。接近咯。接近啊，IG 㗎嘛。都冇喎。 6位尾。咁如果都冇喎，都冇6位尾。都冇，全部一線歌星嘅詞都係你填。冇6位尾啊，冇啊。 6位中真係冇啊。 6位中，6位頭。哎呀，問到咁 exact，都冇6位尾啊。 6位尾，哇6位有試過。哇！最豐盛嗰啲，咁就最豐盛嗰陣時候咯。唔係你帶俾人好多希望嘅，即係寫字都可以揾咁多錢。即係真係覺得唔使成日話俾人知做音樂好窮咯。係啊，所以你轉做全職填詞人啦，不如。咁唔得你。好驚，即刻好驚。但係又未至於會好有錢。又唔使係咯，又唔使嘅，又唔使。電話前面 Oscar 呢度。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啊！